真係啱啱先起身，因為尋日其實我 check in 嘅時候咧都已經好夜啦。咁入到房咧，其實望出去都咩都見唔到。跟住而家6點半一起身，擘大眼嗰下就哇！呢間 hostel 會唔會太靚啦？想講呢間 hostel 我真係俾咗8蚊美金包埋早餐，跟住包埋呢個湖景，同埋暫時而家係我一人獨享呢一間10人房。出去食早餐先。實在太好啦！我真係冇諗過8蚊美金住個 hostel 竟然有個咁靚嘅景嚟食早餐，少少嘅早餐啦，佢有個多士同埋蛋同埋一杯啡咁樣啦。覺得呢度啲人真係好好啊！跟住呢間 hostel 嘅老細啊、佢太太啊、女啊，全部對我都好好啊！You see, I put some guest. I put here. Let me search here. Yeah, okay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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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njoy your paragliding. Thank you. Yeah, you're welcome. 唔中意個老細啊，做好多啦，跟住成日同我傾偈啦，咁跟住我成日咧行嚟行去，我都會見到老細嘅，跟住佢就會捉住我同我傾偈啦，就好似頭先咁，佢就捉住我喺佢個花園度幫我影相。From the accent. So I compare the accent in English and how people look. 好，搭咗一陣車咧，就嚟到呢個玩滑翔傘嘅地方啦。咁可惜係今日咧嗰個能見度唔係好高啦，所以唔係話見到啲雪山，有少少可惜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都係個體驗嚟嘅。因為 Pokhara 呢度玩滑翔傘咧係世界3大玩滑翔傘好嘅地方啦。而家有少少緊張，因為其實我係畏高嘅，但係 it's okay。你試下啦。
Timmy Gastota， Sorry. Timmy Gastota。 呢度咧，因為全團啦，裏邊好多都係啲中國人啦，有台灣人啦，跟住我而家幫佢哋係咁做翻譯咯。如果全團就係我一直喺度不停咁幫佢哋中英翻譯緊咯。有啲咩事佢哋就無啦係咁入我過嚟。佢哋而家搞緊呢個聲相嘅問題。Where is my tips？ 拜拜。我们这里吗？对对对。 Okay. Where is my tips？ Wait. Why？ I need to get my glasses on. It's okay lah. Yeah. Okay now. I have my YouTube channel. Really? 我而家係去完呢個 paragliding 啦，跟住因為我喺嗰個成個過程裏邊咧，成日都同佢哋幫佢翻譯啦，最後呃咗佢哋話要請我食飯一餐飯。而家我就喺度等緊同佢哋食飯，佢哋仲俾咗少少真係可以佢哋自己釀嘅酒啊，但係真係好好飲啊！我覺得呢個。哇！ Let's try. Can we learn now? Bottle learn?喺度有人會入嚟兜售啲蔬菜啦，跟住佢就直接喺度切咗，好新鮮。因為同我講，佢哋煮呢個肉咧係我暫時喺尼泊爾裏邊食過最好食嘅咖喱。跟住佢哋話，佢哋第一次有遊客同佢哋一齊食飯。 뭐 잔들 없는 거야 뭐. 나는 봐. 人好好啊，勁好啊！跟住嚟試咗一個，好似有對地板咁樣啦，跟住食落去係脆脆地，咁咪。Happy birthday! 話說咧，就係我今日去完 paragliding 之後咧，跟住同呢度啲人 friend 咗啊，跟住佢一齊飛嗰個 pilot 咧，跟住佢拎晒呢邊有一間餐廳仔啦，跟住之後佢哋就帶咗我嚟呢度啦，咁就去咗好多地方啦，就去咗佢哋屋企啦，去咗佢哋屋企睇下佢哋啲環境啦。我都第一次去尼泊爾人嘅屋企啊，所以湖邊嘅最後一日真係幾開心。In Europe. Me too? Okay. Yeah. Cheers. We're gonna taste more things. Cheers.